衰雞氣啊！唔先3000蚊揾條周服，8萬8嘅冰天空藍手鐲咯，太誇張啦噃！講水一定要夠晒冰頭，顏色一定要好似個天咁嘅藍汪汪、水汪汪。聽講藍色係代表幸運嘅，我嘅運水指晒你啦！你3000蚊幫我揾到呢條8萬8嘅冰天空藍手鐲嘅話，我叫晒成村人同我點關注。嗱嘛，你睇下呢條藍汪汪、水汪汪，呢度仲要起晒雙眼皮，呢個應該就係靚姐想要嗰種啊！我睇下先。嗱，8萬8同埋呢個起光呢種感覺，誒差唔多啊！你3000蚊啊！你食咩啫？咁貴嘅貨，明眼睇到個藍又藍過8萬嗰條，冰又冰過8萬嗰條，我真係唔信佢唔超過10萬。你過嚟睇個價先好冇？8800啊！係啊！喂，你個咁平嘅點解天空藍啊？冰塊咁喎！好正常嘅啫，你睇下呢度今日啦，呢度啊好似趁墟咁嘅源頭市場係咁噶啦。嗱呢度咧仲有一條啊，嗱呢一條咧我更加中意，你睇佢個冰感啊！嗱起晒啲雙眼皮啊，呢個冰感咧已經起晒光啊，成個燈泡咁。雖然講下佢係情底少少，冇咁藍啊，但係呢個價你睇埋佢先嗱。6800喎，係啊，呢個仲冰過嗰個8000喎，冇理由噶，咁離譜嘅。你睇下呢度啊，源頭市場啊，今日係墟日嚟噶，好多人啊，我懷疑啊，其中一個可能就係得一個人喺度攞貨嘅咋，知唔知啊？6000蚊嚟，呢個冇咁咋，我想要嘅咧係想要呢一種冰感，加埋呢種膠印。唔，你3000蚊啫，你直接傾佢得噶啦嘛。我有3000蚊預算啊，我肯定揾到最冰、最膠、最潤、最藍嗰條手鐲啦，係嘛？咁多手鐲呢度，你跟住嚟啊！想要嘅就係呢一種藍度，呢種冰度啊！嗱，呢個位置如果可以出一條手鐲咧，就係想要呢一種噶啦，就按照呢一種去揾，唔好急先。呢個咧就係我想要嗰種啦，又冰又藍。如果佢係一個正圈嘅話，就啱啱好就係呢一種感覺噶啦。你跟住過嚟，繼續玩。喂，你想要幾冰幾藍啊？你揾晒成個市場啊！佢一定要嗰種冰感咧，一定要好似好透手嗰種藍色。但係冇啊，大佬。我知呢度冇，但係我去供應鏈嗰邊啊，可能辛苦少少。我唔想同你呻，你跟住我嚟，嗰邊肯定會有嘅。呢啲咪冰天空藍咯，呢個先叫做藍汪汪、水汪汪，成條呢啲水路咁樣鋪過去，手影都已經透晒啦。靚姐，你同我叫晒成條村啲人同我點關，一定要點啊！咁嘅天空藍到時人哋好貴咯喎。我同老闆咁熟，佢要得我幾多錢？2萬。2萬啊！唔使錢啊！冰藍喎，你自己睇下，冰天空藍喎，200蚊啊！你冇開咁貴啦，好冇？開乜嘢貴話？你自己睇嗱，離燈成米遠啦，咁靚。唔係啊，榮哥，你呢啲邊邊角角，你賺咗錢嘅，你咪要thật頭，我做嘢要講少閪住晒。講少2000蚊，2000蚊。哇！呢啲料做件大佛公冰到佢，做件大觀音冰到佢。我知。開得你貴喎。你盡量平啲啊嘛，咁靚姐支持噶嘛，都係為咗支持你先過嚟買呢條手鐲㗎啫嘛。要本錢啊嘛，6萬。你再平少少啦，我唔要呢個額心得唔得？我加多200蚊俾你，2200，好冇？變料俾翻我都唔得噶，係200蚊我搣啲嚿俾你，我唔捨得咧。你淨平啲俾我啦，回哥，你睇下你呢度啦，得成版料，唔關你事係，我要做嘢，你要唔要thật就唔要行開，我要做嘢。呢個我睇到啦，你吸咗個額爆晒紫色啊！係啊，唔係啲靚姐支持你，8000蚊要啊攞走，唔要啊thật就啊！話俾你知，唔好喺度嘰格格啦，話俾你知。 2000集喎，2000真係冇預算，你係咪想搏打啫，家陣啊？唔係啊，咁啊，你平啲我呢啲手鐲咧，你好多呢啲罅隙啊，到時你要做加工啊嘛，咁樣啦，呢啲貨我到時全部同你加工好冇？打個5折俾你，打你個頭，全部幫我做係差唔多，同我打5折。咁啊，俾到你3000蚊，跟住咧你少200，你少200我搏死你啊真係！仲想要咩手鐲？話俾阿喜知啦。